歡迎大家收睇《萬花同學》，我係 Andy， 呢位係我係 Terry， 我展權。今日我哋請到個嘉賓咧，就有多重身份嘅喎。咁究竟有啲咩身份咧 ？Terry 又係呢個棒球啊，同棒球好有關係啦，一個棒球教練嚟嘅，係啦。仲有咧 ，Andy 健身教練有關佢事喎。啊，咁仲有咧？仲有就係呢個演員啦，仲係一個創作歌手添喎。係啊。咁我哋不如請佢剝開呢個神秘面紗先。大家好，好啦，你估下我係邊個？就係周俊星阿 Jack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ck 周俊星，係。喂，我知唔知點解我今日請你上嚟先？唔放好嘢㗎啦，你知唔知你有啲唔好嘅嘢發生咗你近排好紅喎，你仲要紅咩啊？負面新聞啊，所以我請你上嚟。咩負面新聞？我都唔知嘅。我用後再講下先。咁你近排有啲咩搞作啊？近排啊，我做緊自己嘅碟啦，咁就應該年頭應該出到啦啩，今次。年頭應該上到 OK。係啊，都年頭啦，而家好似。而家都年頭㗎咯大件事啊，我哋。咁就都會參與啲後期製作嘅。咁呢家棒球就都會有教嘅，不過就少咗。一陣間你哋會知點解㗎啦。嗯。咁啊，嚟緊傾緊啲新戲咯。新戲，咁你最近好似都有拍電影嘅喎。其實唔係最近拍嘅喎。最近出咗隻 DVD。哦。DVD 出咗。DVD 出咗。係同流合污 DVD 啊，有 Blu-ray 版啊，大家記得買啊。話賣廣告啊！即刻喺度賣廣告。咁啊，其實拍呢套戲嗰陣時拍咗幾耐啊？同流合污啊，3年前拍。 3年前拍。 3年前。3年前拍，咁跟住拍嘅過程咧，係咪全部都喺香港拍定係點啊？我哋有10組喺香港啦，跟住另外有5組喺泰國嘅。嗯。 5組喺泰國，咁就基本上拍1個月到啦。我哋成套戲如果連埋籌備，咁就我籌備咗2個月，即係演員準備嘅時候。咁劇本就應該都寫咗好耐㗎啦。咁我自己收個劇本睇咗2個月咯，跟住就開始拍落出嚟。咁你裡面有冇啲好爆嘅場面啊？裡面都幾爆啊！一爆到上埋新聞添，呢家。係。咁有冇為咗呢個角色而去特別操練咧？我又嗰陣每朝做 gym 啦、游水啦，跟住要睇書啦，要睇哲學書，因為我演一個哲學教授嘅。係。咁就要每日練台詞，因為好多台詞嗰套戲嘅。我哋基本上拍親每個 shot 都3-4分鐘，全部一 take 過嗰度要保持。咁就可能一場可能有3-4版對白咁樣，咁就要搞掂晒，連埋戲咁做埋，咁跟住一 take 咁你例如拍唔止一個鏡，我一個 shot 可能拍成5-6個鏡咁樣，咁每個 shot 做4次，咁其實你一場戲基本上要做20次啦，咁啊要保持個水平穩定咯。但係你本身係，我知道你本身都係棒球嘅港隊成員嚟㗎嘛。我曾經係啦。曾經係啦，老點解會入嘅。咗行，即係去做演戲咁樣嘅？咁第一套戲其實係因為打棒球就有機會嘅，咁就叫《無野之城》啦。咁就阿雲導演喺棒球隊入邊滴咗我出嚟。咁開頭好多個裏面揀咗你係其中一個啦。揀咗我哋6個啦，我哋嗰陣有6個隊員嘅6個兄弟，咁啊一齊睇港隊練習嘅。咁本身其實呢套戲咧就唔係電影嚟嘅，本身係想拍紀錄片嘅。咁就機緣巧合之後就覺得個題材好得意喎，咁所以導演又攞咗嚟，即係我哋個古仔幾得意，就攞咗嚟做呢個變咗一個電影啦。咁就將我哋嘅古仔拍成一個電影。咁從此之後咁就踏上一條不歸路。不歸路啊！翻唔到轉頭啊！就係演員嘅生涯啦。試過翻唔到轉頭啊！大件事啊，係。咁但係你自己係都有興趣做戲噶嘛？係啊，所以翻唔到轉頭咯，真係試咗就呢啲嘢。唱歌咧？唱歌我就其實我以前中學都有唱歌嘅，不過嗰陣就唱 K 性質咁樣玩下咁就，即係我人又好得意，唱得覺得好似
冇乜 feel，不如試下學啦。咁唱極好似冇乜進步咁，學下唱歌。早期我就喺澳洲跟啲聲樂老師學唱歌嘅。咁以前係唱比較啲古典啲嘅音樂，其實你都估唔到我個樣咁樣會唱啲好你啲 rock and roll 嘅樣嚟㗎嘛，上晒頭嗰啲咧，通晒頂嗰啲咧，咁樣嗰啲。咁啊，跟住去到翻咗香港啦，咁我自己有表演下啦，都係唱流行曲，咁就其實都唱過一啲叫做夜場嘅地方嘅。不過好正經嘅，我哋唔使，我哋淨係賣聲嘅啫。但係話時話，你講開表演，我記得我第一次睇你嘅表演嘅時候，係喎應該係香港站嘅。哇，係喎，香港站喎。香港站嘅表演嚟個，嗰個藝術廊嗰個 area 我即係嗰 show 條喎。長電梯嗰個。啊，好出名啦！嗰度成日有人去係啊，做展覽。啊，呢個係我第一個支持佢嘅係呢個要俾啲掌聲。地方嚟㗎，我覺得啊，第一個嚟睇我唱歌嘅人係嘛？第一次我記得係係，我好似 live band 喎好似係 live band 嚟㗎。係喎，但係其實佢啲音響就真係好一般嘅當時。哦你唱得應該好辛苦啊。咁嗰度真係算吧。就係咁樣咯。喂，其實你咧，我哋呢度都有啲特別嘅環節嘅，係驚唔驚啊？都冇驚嘅應該。你覺得我？你覺得我驚唔驚啊？咁咧，其實我哋就會有堆卡俾你抽問題嘅，有錢嘅，冇錢嘅，但係要答咯，有獎金。冇獎金嘅。但係我係代表有冇獎品先千萬萬嘅觀眾啊，有獎品嘅其實嗱，不如 Terry，我知你今日都有啲準備嘅喎。係啦，嗱，知你咧平時都辛苦啊，其實真係。身為一個運動員兼健身教練，嗱，呢個知唔知咩嚟嘅先？呢個就係我代表呢個係咪摔角腰帶？你可以打 WWE 嗰啲嘅。係啦，其實呢個就係太極治療學會咧送，即係我代太極治療學會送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按摩神器，係啦。不如你而家即刻試下，可以按住摩。唯有呢個聖誕特別版嚟㗎。我 Merry Christmas，OK，我唔係一個色彩咁鮮豔啊。攬住佢，識唔識攬咧？你幫我啦，不如。好啦，我幫下你啦。咁佢呢個咧又話有魔術貼咩啊？稀土嘅成分啊，係啦促進血液循環咁啊。稀土係啦，撳個掣就得㗎啦。等先，我我呢度係啦。嗱，我唔知有咩表情啊，出咗一個未試過，我啲緊張。我哋其實幾好啊，幾細心啊，係咪先？感受下先，哇！喺度喐㗎。哎呀，幾好啊！爽唔爽啊？佢自己喺度喐過嗰個人。係啊 OK 喎等你按唔係你住摩，幫我練緊嘅咩？梗係唔係啦。係咯，好似有人幫我練緊嘅等咩？你按住摩咁啊嚟做訪問係嘛？啊，幾好喎，真係。係嘛係咯，一陣間仲要上堂，一陣間做完節目。咁啊啱啦。啱晒。按完咁啊，可以繼續努力啦，係啦為工作。咁講翻先，我哋有啲卡嘅啲問題嚟嘅，咁啊要抽噶啦，我唔會俾你睇嘅。哦，咁啊抽啦，我整條女先啦，抽。我自己睇啊？自己睇自己問你問啦自。己答啊！係啊，你哋唔係做主持咁，我自己問，聽你問我自己讀問題，有冇搞聽你問佢錯？唔係我保持呢個節目嘅流暢就 OK。喂，係喎呢個，啊 Terry 問你做人嘅座右銘啊，座右銘啊？係咯。啊好多喎，即係金句嚟嘅喎。講啲冇粗口出得街㗎啦嚇，通常都有少少粗口嘅，咁就我覺得做嘢就係如果你做嘢唔認真，咁就人哋會對你唔均真咯。哇，OK 喎呢個，呢個係做人座右銘作出嚟㗎。你自己鬥出嚟㗎係咪呢個？唔係啱啱爆肚嘅，不過都 keep 住有差唔多嘅言賣，咁我可以斯文啲講出嚟。咁其實做嘢應該要自己對自己有要求啦。如果唔係等人哋對你有要求，真係太遲啦。喺人哋要求你之前，你快啲自己要求好自己先。係自己先行咗先係咪？係啦，自己行先。要堅持啦，認真啦，踢醒咗喐啊嘛勤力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啊，跟住第二條嘅咯喎。係係咪同花筍嚟嘅？我唔會俾你睇嘅啲問題。咁冇實嘅，點解？
累個斷蛇。女 King Indy。咁我問下啲道具嘅同事先。係咯，道具嘅同事點安排㗎呢啲？打咗去三炒喎，俾人呢鋪呢個牌。問題都幾好。唉，哇！入行之後嘅辛酸事啊！入行之後啊，你有冇辛酸史㗎？其實點樣為之入行先？咁我係你講拍戲之前定話拍戲？各方面啦，你可以講下係支持3樣嘢啦，譬如入行做棒球啊，講下你嘅辛酸史咯哦，我嘅辛酸史啊，係啊哇！其實我係嗱幾得意嘅，我喺澳洲翻嚟嘅時候，我2003年喺澳洲翻嚟，我畢咗業，咁就一個滿懷理想嘅青年，諗住去香港闖一番事即係好啦無知嘅少年啦，都幾無知嘅，咁就咁啊讀完個學位，咁啊諗住自己好巴閉，係咁啊點知一翻嚟咧，第一樣嘢咧就係香港嘅沙士。哦， 2003年中到，咁其實嗰陣我係一個大學生咧，試過俾人壓到3000蚊人工嘅。 3000蚊人工，哦，有人夠膽開㗎，我唔做，我冇做做咩㗎？我想問。 programming 啊。哦，OK，唔係點解咧？嗰陣因為 programming 我哋讀完咧，我哋嗰陣喺澳洲我講讀完，但係係3000蚊一入啊。 2003年，3000蚊就我梗係唔做，我唔做演員3000蚊一日係啦。嘛3000蚊我唔做演員啦，我做到呢家。 ？OK，咁跟住去到所有 programming 嗰啲 job，其實嗰陣係好多已經 outsource 咗㗎啦，所以去咗印度同埋中國嘅。咁所以香港其實好少 programming firm 嘅，請翻嚟咁基本上一係就電腦 sales，一係就睇 server 嗰啲。咁其實我就唔係讀嗰啲嘅，咁變咗我就啱啱兩頭唔到岸，管理層就未到過經驗，但係 programming 就入行比較難。咁跟住咁你喺行內嘅辛酸事咧？行內啊你。話做咗演員之有後，冇啲咩難堪嘅其實事件啊？叫拍戲之前我就都做過啲 part time model job 嘅，咁嗰陣叫做試下咁樣啦。咁難堪啊！有一次我啱啱唔知俾間咩公司點咗去唔知做啲咩嘅，係某個都 TVB 依家好紅嘅 artist 上咗大陸發展㗎啦。咁咪搞佢嘅生日會，咁我話俾間公司點咗我去，大家有睇周星馳啊嘛？阿如花，我要扮佢。唔係如花，就我唔開名啦，你哋估下啦。你要扮如花，唔係，我要扮個女人去溝佢喎。點解咁分離嘅呢個？其實都幾假嘅成件事，咁啊同佢做細話生日會，唔知 surprise party 有條女成身肌肉咁戴個胸圍比堅尼咁樣，我話冇着，唔係我着裙嘅嗰啲，咁啊唔使着，咁啊唔使着三腳褲。即係着比堅尼褲嘅，真係嚇親你，大家走晒出嚟點算？咁咪走去，咁我基本上其實你哋唔問我都唔係好想提一提，我想喊嘅，做啲咁嘅嘢真係，即係咪有冇錢㗎？好少咯，即係入行嗰陣乜都唔識，啲人話：你乜都要做啊，咩事啊，做咯。你唔做人哋就知俾機會你，咁做完下次真係冇機會。做完反而冇機會係嘛？嚇親啦已經。嚇親人，有啲人話冇搞錯咁多人做嘅。咁跟住有一次做嗰啲試過妹話有個 job 去酒吧做嘅，咁就酒吧 sell 酒，可能我諗住着件西裝賣酒好有型啊嘛，斯文啦。咁啊去到咧你入去換衫先啦。咁啊打更衣室個門，有隻鹿坐咗喺度，有個人扮咗隻鹿坐咗喺度，咁我望住，你就係扮嗰隻，咁跟住咧，佢原來係上一手，佢係除咗個鹿一個鬼佬，Hey Mike your turn， 嚇我做咩啊 ？Yeah that's your job， you're supposed to dance with this costume， 即係叫你着呢個鹿衫走去酒吧台上面。香港好得意嘅香港呢行，咁就。咁我去到，咁我見到個鬼佬除咗嗰個衫領大件，因為夏天嚟嘅，我已經 feel 到咧，佢已經除咗成，佢已經好多汗嘅。你都知有啲人體味特別重噶嘛。即係同佢都有間接嘅親密嘅喎。哇！入晒，入晒。咁就基本上，因為佢話 OK， 你滴翻10分鐘你要開始啦。咁基本上冇機會等嗰套衫乾咗，我就要笠翻個頭上去。咁就。哎呀，唔好人諗有啲太激動啦你，太激動啦！唔係因為
我諗起個 job 咧，開頭啊，嗰度去 sell 酒有靚女陪你嘅咁，啲女 model 去陪你 sell 酒，哇！其實你聽到女 model 即刻就女 model 咁得啦，唔緊要啦，咁又有女又去啦有錢賺，係啦去啦去啦去到。原來我係着住嗰個綠衫同個女 model 喺個酒吧台上面跳舞，咁啊跳咗2個鐘，我跳完仲有下一首啊，嗰個仲慘啊！嚇，仲有下一首啊？ 3 set 啊，原來一人一 set，咁下一個我就唔知邊個啦，真係咁啊大件事啦。咁但係你又可以點解啫講下，因為頭先我哋講開負面新聞啊嘛，係喎負面新聞。即係你話咩咩嚟緊會較少啲啊，定係點樣？哦，係啊，嚟緊可能我哋抽埋卡先再講。抽埋卡先做。嗯，哦，都係啦，好，剩翻3張，你揀邊張？ D 鋤大 D 個 D。依家有冇拍拖？有拍拖有有拍拖，拍拖，好平常嘅。成日都拍㗎啦。咩啊？成日都拍㗎。啊！呢啲又唔可以亂講嘅呢啲嘢。拍拖啲嘢我好認真㗎，係唔可以亂講㗎。感情唔可以玩弄嘅。係啊，記住啊，好認真㗎。會抱憾終生㗎，話俾你聽。係啊，唔好亂咁得罪人啊！呢個世界。咪先，你拍拖究竟嗰個係男定女啊？女嚟嘅。但係出邊好多傳聞啊，你基嘅喎。正常啦，全我係基係嘛？點解咧？咁我拍咗好多同咁我當事片啊嘛然我當然知你唔係啦。咁啊，咁係咯。其實會唔會有多個必多個係男㗎？咁好難講喎呢個世界，有時都去到嗰個位真係。哦唔係即係我講嘅，其實但係你點睇咧？即係唔係科學上嘅理論嘅，就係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同性戀因子嘅，只不過係你係1比多與1比99啊，定係50-50啊，定話9比99比1咧咁樣嘅啫。係咪有呢個科學根據嘅咩？咁同埋男人同男人之間嘅愛唔一定要發生性行為嘅，係咪先？係。咁可以係兄弟嘅愛嚟噶嘛？係因為係手足嘅愛，因為係呢個戰友嘅愛都得噶嘛？係係嘛？但係即係你唔好下諗到性啊嘛即係都有人會咁樣覺得啊！你係咪同性戀嘅咧？咁啊，你你會唔會好反感先？係啦係。啦，你點睇呢？ I don't care。唔係佢覺得點諗咪點諗咯，我就即即係係冇所謂嘅。咁你要我做咩同你解釋啫？係咪先？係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你拍得多同志片，所以大家對你有一個 fantasy 啦，係嘛？我覺得所以就其實有嘅，其實有嘅。繼而咧就有啲咁嘅傳聞出嚟咧，其實你係咪基㗎咁樣？係有冇追求者咧？咁係間唔中都有嘅，哇，係真係係啦。你係好有但係我開心啊，定係有啲擔心咧？其實我都係平常心。我諗你應該揾第二個，你唔好，你應該去愛其他人啊，係啦。呢個世界仲好多人值得你愛。係啦，你可以仰慕我，但係就唔好愛我係嘛？愛我好辛苦啊，好難頂嘅其實啲脾氣。咁你嘅另一半都好包容你噶咯喎。啊，都佢未死啊。好啦，仲有2張卡。哇！人生中最痛苦嘅經歷，心靈上定肉體上兩個都要講啦，先講肉體，係啊，係呢個冇得頂呢個。話説當年我搞第3個粉瘤，咁我就要去瑪麗醫院做手術嘅，開埋名啦，唔緊要啦呢啲，因為大家都明政府醫院嘅嘢噶啦。咁我就喺手術台啦，咁啊左一粒右一粒，一定要各2粒。嚇兩邊都有啊！係唔知點解好得意喎，一對咁樣喎。一 pair 咁嚟㗎。係咁我就咁啊，有啲下粒先。咁樣啦，我見咗出嚟，但係咧，即係咁我先麻醉嘅，咁我就唔會全身麻醉，咁佢局部麻醉啦，咁啊好少位嘅啫。咁我先做呢個係。 ，OK 做完麻醉咗，冇乜感覺，咁就擺喺度啦，咪要個傷口味啊嘛。先生唔該第二邊。係。啊！你嚇親我。你知咩發生咩事？原來佢唔記得喺我左邊胳肋底落麻醉藥咯。咁我就硬食咗一刀手術刀。咁最後咧，咁佢真係跟住佢唔係唔係我好驚，因為我真係劏咗嘢。咪劏咗落去。
劏咗啊，堅劏啊，跟住sorry 咁我醫生就要咁點啊？係咪即刻補翻支麻醉針咧？即刻補翻咯。或者喂打麻醉針，或者即刻因為嗰陣我係打麻醉針暈暈頓頓，我諗唔到嘢。你係咪飆晒冷汗啊？唔係，我唔知，我飆晒血睇唔到啲嘢，飆血、飆汗，乜都飆啊！即係有咩液體都飆晒出嚟，我都唔知啊！真係。咁就我蠢啦。其實嗰陣我應該我唔識告佢啊。應該索償翻。係啦，過咗依家應該追索期都冇咗。你太年少無知啦！我連個醫生都唔記得叫咩名啦，係咯。你太年少無知啦！買保險記住啊，幫埋啲 friend 做保險嗰啲，記住有咩住私家醫院啊。好，最後一題啦，唔使抽啦。哦，最想感激嘅人。好，最想感激嘅人咁啊，我梗係多謝我屋企人先啦，呢啲一定要講噶啦。多謝女朋友啦，咁仲有一班咁耐以嚟一路都睇啦，啲支持我 fans 喺度睇我嘅戲，咁當然要多謝阿雲翔導演啦，第一部戲佢俾我合拍嘅，咁啊多謝呢兩位啊，咁其實都哇識咗唔少日子啦，到佢都一路支持呢個傻仔嘅人係咪？呢條傻佬冇人冇物係嘛？無端端一個走去闖娛樂圈，根本好似黐線咁，又唔揾工嗰啲咧。為理想而堅持啊嘛，呢個係。好啦，講翻個負面新聞先。負面新聞，你好似最近俾人炒咗喎。咩事咧？究竟究竟衰咩咧？你其實就唔係炒，佢就叫嗰啲叫終止合約。咁我本身其實我幫一個體育發展基金做一個5年嘅棒球計劃嘅，今年就啱啱踏入第4年。咁啱啱2016年10月啦，咁《同流合污》啱啱上映，咁咧個基金嗰個話事人咧就話睇到部戲，佢冇睇到部戲，佢話知道嗰個戲就話宣揚嘅意識對佢嘅基金嗰個形象有極大嘅影響，所以就提議我離開呢個基金，咁就另覓人選。但係根據呢個合約上其實就冇乜嘢可以，因為我全部跟合約做，同埋我係簽呢個棒球基金之前已經拍完同流，即係簽咗《同流合污》嘅電影約，係3年前係啦，3年前拍嘅。咁其實我收咁其實佢咁另外有個中間人同我講就話，其實你如果夾硬留喺度咧，咁佢就會直頭成個 program cut 咗，咁啲細路就冇得玩㗎啦。係，不如你自己話可以，即係自己應承話俾佢出信解約啦咁樣。係。咁結果11月我就收到大信封啦，咁就叫直至1月31號啦。係咯。咁就基本上我就唔知佢哋跟住揾到教練啦。如果揾唔到，可能嗰個基金就啲細路仔可能學到一半冇得學啦。咁因為我度係 announce，如果佢哋真係揾唔到教練，我免費翻去教。唔緊要，我唔收錢，我唔使嗰啲錢。咁其實啲小朋友真係最無辜嘅喎，我覺得係。佢哋你當然係無辜嗰個啦，都係。咁我都係想教波啫。如果同埋拍戲嘅嘢同呢個咁同埋我冇影響到，因為我同佢，我就係我呢3年咧，其實我拍完《同流合污》，我簽咗呢個約，其實我冇主動出去 casting， 都係人哋揾我嘅做，即係我亦都最多翻 studio 作下曲咁樣嘅啫，我冇周圍跑 job 嘅啦，都已經。即係冇周圍同人哋去 social， 咁你都知揾 job 嘅嘢，我哋要周圍出去傾噶嘛。咁我冇傾啊，教完幫我翻 studio 做嘢，自己做個 gym 咁樣，咁啊好專心去教嘅咁樣。或者翻嚟做下啲後期嘅製作嘢啦。係咯，後期嗰啲嘢我都會幫人做，係咯。即係變咗，即係你如果我接一套戲，你話可能拍1個月，其實一套戲可能我要3個月準備嘅。即係如果做得好嘅話，如果你就咁叫我埋位，你話做得好唔好我唔知。但係如果你俾翻咁多時間，我一定可以確保到戲，即係做到你要求之餘，仲有一突啦，可以咁樣講。明白。咁其實我有人問我點樣咩感受，咁我話啲人話點同啲細路解釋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咁唔通我話同啲細路講話，其實呢個世界咧啱唔啱咧，就唔係講道理嘅，應該係有錢嘅話事，係咪我咁樣同你哋講啊？咁又唔得嘅。係咯，咁我唔可以講，咪唔講咯。咁啲細路講咩有錢嗰個就話邊個啱邊個錯㗎啦。係啊，唔使講道理㗎。係咯，但係我又冇，我都係冇咁同佢講啦。咁我希望嚟緊啦，你都有機會教翻啲波啦，即係我都會嘅，令到啲小朋友可以學多樣運動咯。係啊，如果佢哋
唔緊要，而家揾唔到教練，唔緊要，我唔收錢去教，係啊，OK 嘅。咁啊嗱，今日咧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亦都好多謝你上嚟邀請我哋，即係俾我哋訪問啦唔。係，我好多謝你叫我上嚟，係嘛？不吐不快嗰啲突然間，係嘛因為我好少做訪問嘅，其實。咁啊，唔係你不嬲都咁低調，你多啲出嚟啦，係啦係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知道你都有新歌準備出街嘅，係係。咁啊，今日你都帶咗上嚟俾我哋啦，係。咁啊，我哋就而家播你嗰首歌好冇？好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